我覺得你嘅減肥計劃都應該要推遲噶啦。喂，健仔，我哋今日又入到嚟赤柱咯喎，咁我哋亦都之前咧發掘咗好多唔同嘅好食嘅食物啦。咁今日我哋又會食啲咩咧？嗱，嚟到赤餐一定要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佢個豬頸肉。今日咧會試食豬肉同埋加炒飯底，同埋我哋今日都會試下佢個開心果西多士喎，一齊嚟睇下先啦。嗱，我因為個豬肉其實佢係好嚟得嚟又係窿邊位咧，係真係好正呢個豬肉。不過出邊嘅豬頸係好少咧會有啲口飯底嘅，所以今日嚟到嘅時候都幾清氣。點啊？嚟得嚟唔流，好高熱，炭火香味。佢個炒飯咧個蛋味咧好濃烈啊，而且佢炒到一粒粒層次好分明，你食落口個口感就非常之咁好喎。聽老細講啦，呢個亦都係特登配合我哋呢個中超 Stanley 嘅活動咧，特登推出嘅開心果系列。哇！我將開心果搭過落西螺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創新嘅舉動。哇！幾正銀珍品喎，因為而家係好少銀珍品㗎啦。你問銀珍品上面仲有冬菇，仲有一啲肉碎。其實你嘅銀珍品真係好少見。我嚟赤柱即係啲家鄉味道，同埋一放低嗰陣香味已經出晒嚟啦。紅豆冰，再加埋涼粉，哇！再加埋個奶，呢好似燒魚奶喎。今日我哋嚟到赤柱食完赤餐之後咧，阿偉赤柱咗好多隱世嘅美食未品嘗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你都想我哋兩個去你嗰間度食嘅話，可以喺我哋個 Facebook 啦或者 IG 下邊留言，咁我哋下一餐就會去到你嗰度噶啦。拜拜。